我哋細個係住天台木屋嘅，颱風嘅晚上啦，屋企係冇咗個屋頂嘅。媽咪係孭住我哋幾兄弟姊妹就跑去一啲可以有瓦遮頭棲身嘅地方，度過一個安全嘅晚上啦。佢真係一個 superwoman。啱啱步入呢個社會做嘢嘅時候，媽咪嗰陣時係好語重心長咁樣，讀完書大學畢業揾到份工作嘅時候，我哋脫離咗貧困嘅嗰個階段啦，喺自己生活可以許可嘅情況底下，去回饋翻，去俾個社會，去幫翻啲有需要嘅人。呢一番説話係媽咪對我嘅一個祝訓啦，我可以咁講。我諗由細到大，媽咪都會有一個做慈善嘅心，其實佢亦都想將呢個心去教育我哋嘅。因為媽咪係個零月之前離世嘅，我覺得呢個係媽咪對我哋嘅一個身教啦。遺囑除咗可以將遺產留俾你最愛嘅人，亦都可以作為慈善捐款，惠愛人間。透過及早嘅分配同埋規劃，就能夠將光明同埋希望帶俾呢個世界。